Hello，大家好。和記好馬咧又出嚟講下第二場啊！我而家睇到呢個12號咧，家有福而家要十倍，係嘛？咁我會至23呢隻馬咧，我覺得都幾靚㗎嚇。咁我咧呢場咧要兩隻馬揀我租14號呢個門武潛能而家睇呢個14號幾靚㗎嚇。咁呢兩隻馬咧，我反而中意呢個家有福。跑冷咧，你咪仲讀下14咯，係嘛？睇下你哋啱唔啱啦